佢話咧，當時點解會發生件事？一個鬼上身，咁咧就喺酒店先會做啲咁嘅嘢。個魔鬼咧仲叫佢斬開個死者嘅。咁不過同時又有好彩有另一個天使阻止咗佢，咁佢先冇斬到開個死者肢解佢嘅，即係話。雖然咧佢嘅一個肉身咧係出庭咧係應訊啊，但係咧其實佢精神咧係同埋靈魂咧係同阿耶穌咧係去同300個戰士咧一齊打緊聖戰嘅。咁個聖戰係點打咧？就係咧掟屎同埋咧掟尿咧，就係打魔鬼咁樣嘅。雍正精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我身邊係楊雲峰律師。咁我哋上一次就係講到咧一個發生喺2014年12月嘅叫做私影謀殺案，就係一個私人影相嘅一個場合。咁就有一個15歲零8個月嘅小朋友，咁佢咧為咗賺啲外快，收人哋500蚊影2個鐘頭，咁咧就去着成一啲漫畫人物嘅衣服，咁咧就遇到呢個兇手。咁呢個兇手咧就係當年係30幾歲㗎啦，佢個名咧就叫做劉張輝。劉張輝。咁呢個劉張輝咧就用各種嘅原因咧，例如就話俾佢聽我唔知你係咪會甩底喎，就氹咗個女仔去咗佢屋企。咁咧就住喺油麻地旺角嗰帶嘅一個唐樓嚟嘅。上咗去之後咧，都唔到1個鐘頭，佢就已經將呢個女仔殺死咗啦。咁亦都喺中間咧就施行咗好多嘅暴力包括咧就將嗰啲酒樽塞喺佢嘅肛門入邊啦，就灌酒啊。咁然後最拉尾嘅時候，因為呢一個兇手咧，佢係同佢嘅太太同埋佢嘅外母一齊住。咁佢知道咧時間咧就嚟到啦，咁於是為咗唔想佢家人知道佢係搞啲咁樣嘅嘢喺度，捉咗個女仔翻嚟屋企。咁於是咧佢就將個女仔勒死咗。勒死咗之後就將個女仔嘅屍體就擺喺個行李篋度，帶咗附近一間酒店。去到酒店嗰度咧係進行姦屍嘅，包括肛交同埋性交2樣嘅。咁到最拉尾咧，佢就將呢個女仔嘅屍體咧就抌喺附近一個垃圾站嗰度。咁因為抌嘅時候引起咗垃圾站阿娟姐嘅職員嗰度嘅注意，咁於是咧就喺7個鐘頭之後咧就被捕啦。咁呢一個兇手咧，其實咧就後來咧喺審訊嘅時候就多番就用佢精神失常咧，就諗住打甩單案件，甚至乎係冇責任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哋可以睇翻佢之前一啲行為。咁例如咧就係佢殺咗人之後，咁佢咧就當晚咧就約咗佢老婆食飯嘅喎。係啊，當晚其實係佢好似如常咁樣啦，佢離開咗佢在犯案現場嘅酒店咧。咁當晚約咗太太食飯，亦都同太太翻咗屋企瞓咗一晚添嘅。而且食飯嘅時候十分之正常嘅喎，因為佢當時案發嘅時候咧，佢同個女仔曾經發生打鬥，咁所以佢身上面上面都有傷痕。咁佢太太問佢你做咩事，佢都會好平靜咁話俾佢太太聽，佢喺樓梯度跌落嚟，所以整傷。咁佢太太已經知道佢有啲唔妥，就同佢講有錢冇錢唔緊要，因為個兇手係失業咗一段時間，係咩都唔做，咁啊靠老婆養嘅。咁佢老婆話就算冇錢都唔緊要，只要你唔好令我哋擔心，做啲唔好嘅嘢咁就得㗎啦咁樣。咁嗰晚佢個態度係異常平靜嘅，唔似係一個精神失常嘅人。兇手咧到第2朝咧，佢都係咧表現正常㗎。佢約咗佢自己個媽咪咧係落咗樓下咧度食早餐嘅。咁佢對警方講咧就話同咗佢太太食飯同埋同佢個媽食咗早餐之後咧，佢就問自己啦：如果今次走得甩嘅話咧，佢會唔會做翻個好人咧？咁啊，仲喺度諗緊自己後來點樣開脫嘅。咁案件咧好奇怪，等咗3年先審嘅。2014年犯案拉到啦，咁係3年之後2017年咧先至去審訊。咁喺呢個中間亦都發生咗好多事。其實個兇手咧姓劉呢位人士咧，佢爸爸咧都係有啲問題嘅。佢爸爸就係酗酒嘅。咁咧，亦都咧曾經有個記錄咧，就係打佢媽咪咧，逼佢去發生性行為喎。咁後尾佢2個咧就離婚啦。咁佢有位大哥嘅阿哥咧，亦都有問題嘅喎。就係咧，因為跳樓喎，而咧導致咧癱瘓嘅，然之後過咗幾年之後咧就過世嘅。係啊，2012年即係案發之前2年咧，佢阿哥過世。咁佢點解會講咁多佢自己屋企嘅精神病嘅背景咧？咁都係因為咧佢想鋪路咧，就用呢個精神病作為抗辯理由。咁佢咧係用咗2次嘅。點樣咧？就係話當2017年審訊嘅時候，已經係叫晒陪審團啦，全部做好晒嘢啦。咁咧就控方咧就陳詞啦，就將控方嘅證據，譬如佢點樣殺人啊、點樣棄屍啊呢啲嘢，全部講晒之後咧，喺嗰度突然之間咧，辯方嘅律師咧就提出咧，就話佢個當事人咧係精神病嘅喎，係唔適合答辯嘅喎。
呢個第一次提出。咁一陣我哋會講嗱，佢唔成功嘅。繼第二次再出嘅時候咧，就真係正審啦。正審嘅時候又話佢個當事人係有精神病嘅，所以咧你唔應該裁定佢謀殺，係應該基於佢精神異常咧，係俾佢一個誤殺啊，佢一個比較低啲嘅一個嘅叫做判決嘅咁樣。咁我哋先講下第一次。咁好啦，佢咧就個控方嗰時已經係講完佢哋控方案情啦嘛。控方案情完結咗啦，咁啊到辯方案情嘅通常，但係辯方今次佢唔會提出案情，個案情就係話呢個人唔適宜再接受審訊啦，因為佢精神狀態嗰刻係有問題嘅。嗱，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啦，即係叫做唔適宜審訊咧，呢一個咧就歷史以嚟都好多人都成功就可以咧有兩個可能性嘅。你記唔記得邱德根嗰陣時咧就話自己老人痴呆症㗎嘛？咁突然間話自己有老人痴呆症咧，咁就係不適宜答辯咯喎。咁係有6個點㗎嚇。第一個咧就話不適宜答辯咧，就由法庭咧通過陪審團去裁定，睇下成唔成立嘅。第一個就係呢個當事人佢能唔能夠明白嗰個控罪，佢知唔知人哋告佢啲乜咧？第一個啦，要明白先得㗎喎。第二個咧係咪有能力去認罪或者唔認罪啦？如果佢根本冇辦法話自己有罪冇罪，講都講唔到嘅，咁呢個又唔可以審訊啦。第三個咧就係當你審陪審團揀陪審團嘅時候，嗰個被告人佢識唔識得去揀佢想要呢個唔想要呢個咧？佢有幾多次選擇機會㗎嘛？咁第四咧，佢可唔可以同佢個律師溝通到？如果佢同佢律師溝通唔到嘅，又係唔適合答辯嘅。咁好啦，跟住第5個咧就係佢明唔明白個審訊過程。如果佢完全都唔明白你哋喺度做緊乜嘅咧，又係唔適合嘅。最後一個係第6個啦，就係話咧有冇能力自己出庭自辯，因為咧呢個法律上咧你有權揀講定唔講嘢，上到法庭，可以有權我唔講嘢。咁冇嘢啦，但係如果有權揀講嘢嘅話，佢講唔到，或者冇辦法陳述嘅，咁就係叫不適宜答辯啦。好啦，不適宜答辯咧有2個可能性嘅喎。如果不適宜答辯咧，就會有2個可能性，就係嗰單案咧，佢會繼續控方去證實咗，去證明呢個被告有做過案發嘅嘢，又或者可以同控方傾唔好告啦，咁樣即係就唔好告啦，咁啊算啦呢單嘢，咁就要同呢個即係法庭會指示咧，就叫控辯雙方去傾啊，即係講數啦咁樣。咁好多時候咧就如果啲案情咪話殺人放火啲咁嚴重咧，佢又真係證明到佢完全冇行為能力嘅咧，都唔知你講乜。咁嗱呢啲情況係點樣發生嘅咧？好多時候就話你拉佢嗰陣時佢正常嘅，但係佢喺個中間嗰段時間等咗好耐，又發生咗啲嘢啦，譬如撞咗車啦。又或者我老到一個時候啦，你譬如你20年前嚟拉我嘅，20年後先告我老人痴呆症㗎啦喎，我唔記得啲嘢啦喎。咁呢種情況咧就係喺佢案發之後發生嘅。咁呢一個咧亦都係佢講嘅另一種嘅情況，即係而家呢個被告人佢就亦都有啲證據嘅證明咧，就係佢被拉咗之後咧，佢喺嗰段時間入邊嘅精神真係好差嘅。咁所以咧就話佢自己係不適宜答辯啦。咁頭先講嘅就話放咗你，即係唔告你啦。第2個可能性就係話咧，仍然都會告你，但係咧控方要去證明個案情。咁呢個係對點解會咁做咧？其實係對呢個被告人公平嘅，因為可以喺個控方講完晒個案情之後，陪審團話唔成立喎，佢冇做喎，我哋唔認為佢有做喎。咁佢係喺個階段咧，佢可以係無罪釋放嘅。所以都要俾你行一行。如果你有機會無罪釋放，咁咪翻屋企咯。係嘛？咁所以呢個就係叫做不適合答辯。咁呢啲情況就係包括咗俾人拉咗之後發生嘅嘢啦，一個嚴重嘅車禍撞到你精神失常，冇辦法明白審訊，咁可以控方選擇告定唔告你，又或者如果都係告你嘅話，陪審團同埋法庭就要裁定你有冇做。好啦，如果真係發現你有做，都係唔可以判你有罪嘅喎。咁佢呢個就叫做咧唔係 conviction 嚟嘅，其實就並非一個定罪嚟嘅，咁啊只不過係證明到係佢有做呢件事。有個 term 咧就叫做 charge proved。charge proof 係即係 without conviction，without conviction 即係話證明咗你有做，但係咧你就冇判刑嘅記錄嘅，即係唔係判你有罪嘅。OK 就係基於你係根本冇辦法理解，咁就會有2種咁嘅情況，都幾複雜。咁好啦，咁呢個被告人咧就係喺2017年嘅審訊，人哋已經控方講完咗啦，佢喺嗰度就跳出嚟啦。我個當事人而家係唔能夠理解嘅，唔可以審訊嘅。咁喺呢個情況發生之下咧，又會發生2種情況嘅，就係話好啦，個陪審團點算咧？個陪審員聽完晒呢啲嘢咧，其實已經就唔能夠再聽真係個案情㗎啦。佢聽2橛嘅啫，第一橛就係聽佢係咪適合審訊，咁已經聽咗佢拗好多嘢啦，同埋佢精神狀態啦，
咁法律嘅程序咧，因為驚啲陪審員已經有一個 bias， 即係一個偏見啊。聽完呢啲嘢，到真係審佢有冇做嘅時候咧，就要用另一班陪審員嘅。咁其實法官都有可能即係有個權力話唔係嘅，用同一班嘅陪審團，但係就唔會冇呢個險咯，費事俾你上訴啊嘛。一陣間你又話嗰同一班人聽完之後又再聽對佢有偏見啊，咁所以咧呢個案件咧都係啦。法官裁定咧係重審，即係重新遴選一班新嘅陪審團。咁之前嗰班嘅工作咧就改變咗咯喎，唔係嚟聽佢個控罪咯喎，係聽佢個精神狀態啦。咁好啦，喺嗰度咧就提出好多嘅精神嘅專家報告啦。咁當然辯方就提出2個精神科啦，就話自己咧就點樣咧就精神好差啊，點樣癲咗啊咁樣，咁啊提出好多。咁但係控方嗰邊都有提出，咁主要咧都係講咧其實佢唔係咁嚴重嘅。咁啊成個審訊咧就審佢係咪黐線啦。咁咧，不如講下第一個精神科醫生嘅專家證供先啦。係即係講翻佢話自己不適宜答辯嘅點起嘅呢件事啊。係啦，咁第一個嘅精神科醫生其實見咗佢2次嘅啫。咁啊，大家唔好忘記件事係14年發生。咁咧，醫生見嘅咧就係16年見1次，同埋開審前冇幾耐見第2次嘅啫。咁咧，嗰個被告咧同呢個醫生都係咁講嘅。佢話咧，當時點解會發生件事？因為鬼上身，咁咧就喺酒店先會做啲咁嘅嘢。個魔鬼咧仲叫佢斬開個死者嘅。咁不過同時又有好彩有另一個天使阻止咗佢，咁佢先冇斬開個死者肢解佢嘅，即係話。咁咧亦都咧佢又講咧雖然咧佢嘅一個肉身咧係出庭咧係應訊啊，但係咧其實佢精神咧係同埋靈魂咧係同阿耶穌咧係去同300個戰士咧一齊打緊聖戰嘅。咁個聖戰係點打咧？就係咧掟屎同埋咧掟尿咧，就係打魔鬼咁樣嘅。咁咧就亦都話咧見到個腦咧會出現一啲字咧，就係海洋公園啊、比加超啊同埋比堅尼呢啲字眼嘅。仲有一個特別啲嘅，佢話咧喺個庭咧，佢成日望住有9盞燈嘅都話。佢話咧其實神咧係同佢講咗咧，呢9盞燈如果同時都着咧，代表神咧就降臨咗個法庭咧，就會幫佢咧係脫罪嘅咁講嘅。咁啊有啲大話西遊啦，咁你唔好唔記得呢一個主審法官係薛偉成啊，即係我哋法律界聞風喪膽嘅一個鐵面法官。佢以前做主控官嘅時候，如果你犯事咧，俾佢做主控，你都真係難走㗎。咁佢係法官喎，佢第一件事就問嗰個精神科醫生：喂，佢會唔會係特登作出嚟㗎？扮精神病啊，走嚟想話自己不適宜答辯，想甩身啊咁。咁咧，嗰啲精神科醫生咧就話佢其實都係有啲唔妥嘅，尤其是咧就係佢被監禁嘅呢段時間咧，佢真係出咗精神病嘅。咁但係係咪咁嚴重咧？咁各有各嘅説法。咁但係最主要嘅就係咧，辯方嘅精神科醫生咧係見過佢幾次嘅咋。咁尤其是咧有一次仲係喺審訊好接近嘅時候先去見佢，咁好難咧令到法官唔會去諗咧你呢個新發明嚟嘅，一度條咁嘅橋。咁而咧控方嘅精神科醫生咧就喺青山嗰度咧見咗佢幾十次，醫咗佢幾年嘅。咁佢哋對佢個評估應該係最準確嘅，即係話你係有精神病，你係有啲唔妥，你又有抑鬱，你有好多嘢，甚至乎佢細個都可能有個自閉症嘅症狀，但係咧唔係嚴重到你完全唔明白發生嘅咩事，唔係嚴重到你根本同你個律師溝通唔到，冇辦法去進行呢個審訊。咁所以咧最後嘅裁定係咩啊？裁定佢係可以接受審訊嘅，其實嚇適合答辯啦，即係話佢可以答辯嘅，即係可以講認罪唔認罪，可以去即係跟進呢一個嘅案情嘅。咁好啦，咁啊搞咗呢單嘢出嚟之後咧，咁就要陪審團要解散啦。解散咗之後再重選一個陪審團啦。咁啊跟住又過咗咧，大概都唔係好耐啫喎，都係幾個月啫喎。呢次佢就拖唔到喎。咁啊薛偉成啦又係嚇，咁唔會俾你拖啦。咁啊跟住過咗個零月之後咧，就再重新就再審啦。今次嚟到嘅時候咧，又係用翻呢個精神病嘅抗辯理由啦。咁又係搬翻晒佢阿爸，又打阿媽啊，又強迫佢阿媽性交啊，跟住然後佢屋企啊，即係差唔多講到個個都係精神病記錄咁樣啦。阿哥咧就唔開心啊，癲起上嚟就跳樓啦。佢自己咧喺工作上邊咧就遇到好多唔開心嘅事，就成日因為身材矮小就俾工作嘅人咧就欺凌，佢都諗過自殺。但係咧就因為佢個阿哥咁嘅情況，佢又驚自己做植物人，於是就打消呢個念頭。咁啊學阿 Martin 頭先話，又話咧神咧就話俾佢聽，其實咧佢可以咧將個屍體毀屍滅跡嘅，係斬開好多碌嘅。但係佢又個天使又叫佢唔好咁做，咁即係無非都係想俾大家知道，其實唔係咁衰嘅啫。佢可以衰啲添嘅，但係佢其實可以去毀屍滅跡嘅，佢冇咁做嘅咁。咁佢咧就用呢個叫做精神失常去減低佢當時殺人嘅罪責咁樣。
咁呢個咧個決定權其實係俾陪審員啦，當然係又係，因為你用呢一個答辯理由咧，喺陪審員嘅決定，聽完佢嗰個口供，聽完專家證人去講，咁即係呢個控方咧個專家證人咧，其實見到呢個被告頭先鐘律師有講啦，就係見咗好多次喎。頭先嗰啲見2次幾次嘅啫，但係呢個見咗57次，係由14年案發開始見到當天之前冇耐嘅啫啊。係啊，因為都係嗰啲精神科醫生上嚟做證㗎啦，即係之前嗰班陪審團雖然係換咗，但係你換唔到啲專家㗎嘛，咁佢講嘅都一模一樣嘅。咁之前嗰班陪審團唔信你，後邊呢班都好難會。即係都係人嚟㗎嘛，即係都唔會信佢咯。咁就唔認為咧，佢個精神係有咁樣嘅問題，係令到佢可以減輕個罪責嘅咁。咁咧就都有好多關於佢奸屍嘅嗰個精神科翻嚟嘅評估嘅。因為咧佢將嗰個女仔搬咗去個酒店之後咧，佢已經係死咗㗎啦嘛。咁去到嘅時候咧，佢就喺嗰度進行咗性侵犯啦，有肛交啦，有性交啦。咁而咧佢做完一次之後咧，佢又再做喎。佢唔係一次過喎，佢係起碼又發生2次，咁所以就都有一啲評估咧，就睇下佢有冇呢個叫做戀屍癖。咁個評估出嚟就冇，咁但係咧就學佢自己話齋，見到個女仔佢色心起，咁又唔識反抗啦，咁佢用冇嘥啊！佢成日話係即係佢就講唔好嘥，咁就咁樣做咗。咁但係咧，其實個情節就相當之惡劣嘅，咁亦都帶起咗一個問題咧，就話原來咧。香港係冇奸屍罪嘅，咁我哋咧就呢一個嘅講法咧喺個法庭嘅判詞係冇嘅，咁法庭判詞咧反而咧係有大嘅篇幅咧就話我哋香港對於啲兒童嘅保護係唔夠，尤其是喺網絡上邊咧，我哋有啲小朋友會識咗一啲壞人，咁但係咧係完全係不足嘅，甚至乎咧法官係向 WeChat 啦微信投訴喎，你知唔知啊？咁咧佢都話咧指名咧微信咧係可能係做得不足嘅。即係微信咧，最後咧經過佢哋嘅 follow up 投訴之後咧，只不過咧話咧，佢哋知道有個 account 係用咗嚟犯咗一個刑事案件，佢哋咧會評估同埋將相關報告交俾警方，係咁多啫。咁咧法官邵偉成咧覺得咁係好不足夠嘅，因為咧其實咧依家暫時嘅當時嘅法律咧，即係你成日都係用呢個叫不誠實取用電腦噶嘛。咁就算仲係用呢個罪去告咧，好多時咧。都唔能夠可以咁容易阻止啲罪案發生啊！因為咧喺網上嘅世界咧，其實係好多人以為好廣闊，做乜都得噶嘛。嗱，例如咧，即係點講咧？香港咧，其實如果比對外國咧，就冇咗個 probing 嘅 law 啊 ，probing 啊 ，probing。咁咧譬如係歐西國家咧，佢哋會做一啲嘢咧，我唔知台灣有冇啊，就會揾一啲網絡警察咧去扮細路嘅。佢哋會去扮細佬哥咧，就去揾嗰啲目標人物咧，去扮去勾佢哋出嚟，然後咧就等佢哋咧去勾引嗰啲小朋友。咁但係其實警察扮嘅，咁但係如果勾晒佢哋啲嘢出嚟，譬如佢哋通常都會有一啲兒童色情網站嘅關聯啦，兒童色情物品嘅關聯啦，咁呢啲多數都係即係target，即係叫做啲目標都係捉細蚊仔啊，搞細蚊仔嘅。咁佢會有啲網絡警察去捉呢啲人，咁甚至乎有啲家長一發現咗自己嘅細蚊仔咧成為咗呢啲目標之後咧，去報警嘅時候咧，咁嗰度咧就會有專門負責去捉呢啲叫做變態戀童人咧嘅組織嘅，即係嗰啲警察入邊嘅內部就係捉佢哋。咁因為有個法律就係話佢哋唔使話等你有犯咗事啊。你只係需要去 probing 啊，你只係需要喺個網絡上引誘一個細蚊仔未成年嘅人去做一啲不道德嘅行為，就已經可以拉你告你，等你坐監啦。喺嗰度啊，防範於未然。咁我哋冇噶嘛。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冇嘅咧，就係仲恐怖嘅，就話原來咧，我哋香港係冇奸屍罪嘅。咁喺我哋嘅法律改革嘅委員會報告咧，2019年嘅報告咧，講咗2樣嘢係比較得人驚啲嘅。第一咧就係話受教。咁香港咧係有一個法律咧就係唔準人同動物發生性行為嘅，咁咧就佢哋想改咗佢咧，就唔好用呢個獸交呢個名，就叫與動物非法發生性行為。咁而咧仲有一個要改嘅咧，就係話而家係同活嘅動物發生性行為犯法嘅啫，死嘅唔犯法嘅喎。即係如果你整死咗嗰隻動物之後，你再去奸嗰隻動物咧，冇嘢嘅喎。因為動物喺香港嘅法例咧，仲係一個物品嚟嘅。我哋保護動物嘅法例其實好少嘅，淨係得 Cat and Dogs Ordinance， 即係貓狗法例，就話你唔可以食貓同狗嘅肉。就係咁。咁同埋咧就虐待動物，咁你要去證明嗰隻動物痛苦嘅。咁呢啲都係比較難去捉㗎，係嘛？殘酷對待動物罪啊，呢個叫做。係啦，咁所以你記得早前咪有單案件咧，就有人將啲貓咁抌晒落街，整死晒，你告唔到佢嘅喎。點解你知唔知啊？因為動物係冇奸屍罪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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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點解你知
掉晒啲貓落去樓都過唔到佢。係過唔到佢啊！嗱，點解咧？嗱，第一就話因為當係物件啦。如果我係物件嘅主人，嗰啲物件屬於我嘅，我想點都得。第一就係你冇辦法告佢刑事毀壞，係佢嘅。你可以告佢高空掟物嘅，呢個可以告佢。但係咧，你冇辦法證明到嗰啲動物係痛苦嘅之前，因為咧佢係要需要一個折磨嘅過程啊。譬如有啲叫做虐待動物咧，譬如你以前見到街市咧，咪有啲田雞咧，你剝皮啊，你喺個過程中或者你以前我記得有個好殘酷啊，係啊，如果田雞嗰啲。咁或者我記得有個港台嘅導演啊，佢嗰陣時拍過一套嘅劇集啊，佢就將一個鳥籠入邊嘅雀仔咧係放火燒死嘅。哦，喺嗰個過程入邊咧，嗰個導演係俾人捉咗嘅。即係佢經歷咗殘酷嘅經歷先得。要痛，要有痛苦，咁就卒之個導演係判咗罪嘅，因為咁樣佢淨係睇到個燒死佢。咁但係咧，你要一個殘酷對待動物，你一個過程，拱咗你落街就跌死咗啦。嗰下一秒鐘嘅嘢，即係佢嗰個過程。譬如你話，如果任何殺害動物都係殘酷對待咧，咁我哋就冇晒豬肉牛肉屠房冇晒啦。你都係要經過殺咗佢噶嘛。唔係淨單純殺你就可以話佢係虐待嘅，你一定係經過一個折磨嘅過程。咁所以啲法律係不足嘅。咁所以咧，法改會咧就話咧，就要將佢變成非法與動物發生性行為，同埋包括死咗嘅動物。咁你叫稍為保護下。好啦。咁仲有咧就話原來我哋同屍體發生性行為咧，又係冇嘢嘅喎。咁嗱呢個係好畸形嘅，因為好多國家都有啊。咁啊最好咧，其實就應該係唔係淨係講話屍體發生性行為，因為你除咗性行為之外咧，你仲有侮辱屍體噶嘛。咁侮辱屍體罪咧，其實台灣啊同埋好多國家都有。咁包括咩咧？包括你剝晒佢啲衫，將佢去示眾，斬佢啲手腳。咁你有冇發現而家我哋嗰啲案件好多係斬手斬腳啊？拎人個頭去煲湯啊？你告唔到佢啲乜嘢嘅喎？你告佢咩啦？而家除咗謀殺之外咧，就係防止合法埋葬罪咯嚇。你知唔知防止合法埋葬罪咧，都唔喺我哋嘅條文法度啊，冇喺我哋嘅法律嘅簿嗰度嘅。common law 嚟嘅。係 common law 嚟嘅。咁佢咧，我哋香港有一條法律就係講咧，如果我哋成文法即係嗰啲寫落嚟啲法度冇咧，就可以咧用呢條法律。咁最高係判7年嘅啫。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普通法入邊叫做非法落葬罪。咁就係用翻呢個條文，最多判7年。咁好啦，但係呢個非法落葬實在係7年係唔冇咩太大嘅阻嚇嘛。咁所以咧就法改會就話希望咧就加埋咧與屍體發生性行為，而咧包括咗係陽具入侵與非陽具入侵嘅兩種情況。咁你記得如果稅務大樓嘅案件啦，咁嗰2個壞人啦，都有份將個手指插入去死者嘅陰道，你都有去撫弄嗰個死者嘅胸部。咁佢哋係冇特別俾人告過任何侮辱屍體罪，因為冇呢個罪可以告嘅。咁所以咧就話加入去啦。咁啊要加埋咧就係任何類型嘅性侵犯。咁但係雖然法改會咁樣嘅提出咧，都其實都係不足嘅，因為就係侮辱屍體罪。咁你譬如同個屍體影咗好多相片，你攞嚟製作一啲色情嘅嘢，咁嗰個人係死咗嘅。咁呢啲都好難話包括在內啊嘛。咁個原因就係因為屍體咧喺普通法咧就唔係財物嚟嘅，係冇人無主嘅。個屍體係咩情況之下先變成係有主嘅咧？就係你拎去製過，譬如你做成標本，或者你捐咗俾大學，咁佢先至會變成係一件物品係有主嘅。如果唔係咧，屍體佢本身就係一個無主嘅嘢。咁所以咧，我哋嘅法律其實都有待改善喎，真係好多嘢要改善啦。咁呢個報告咧，你可以上網睇到嘅，你就係用呢個法律改革委員會對一啲叫做相關比較嚴重罪行嘅報告，咁你就會睇到我哋而家其實有啲咩問題。咁入邊你見到其實就係講啲電腦方面嘅網上罪行啦。咁其實你見到薛偉成都好大篇幅就話要改良啦，咁都係到而家都係冇咩嘢喐過噶啦。而有好多人以為網上做乜都得咯。咁其實而家再唔改法律，真係好多嘢都得咯。即係你見到而家我哋譬如喺網上發生一啲嘢，都要經過好大嘅民事周章，咁佢哋都唔係好服從。尤其是啲網點都係喺外國，咁你變咗跨境要去執法嘅話，就更加難啦。咁但係講翻呢個案件咧，咁其實就法官喺入邊咧係講咗一句嘢好緊要㗎。佢就話咧呢一個無知嘅15歲少女咧，佢冇做錯任何嘢，佢 innocent，she's done nothing wrong。呢個係法官特別為佢去平反啦，叫做平反嘅。咁咧就因為太多人咧就話呢個女仔係做援交，但係其實係冇任何證據講佢係咁。調翻轉講佢係都幾勤力啊，翻工啊，只不過係中意 cosplay 啫嘛嚇。同埋如果佢當時冇去反抗嘅話咧，佢可能唔使死，佢
佢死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極力去反抗，唔肯俾呢一個壞人去強姦佢。咁所以先遭遇到咁樣嘅後果。咁而案件恐怖嘅地方咧，就係在於嗰個兇手其實我覺得佢係根本有預謀咯。即係你屋企又咁啱有一個啱佢 size 嘅旅行篋空咗嘅，你可以擺到個落去嘅。之後你又可以有一個準備好咗兩個啱 size 嘅尼龍袋。咁仲要就係話殺完個人之後，佢擺咗個酒店嗰度，佢係去租屋嘅喎，諗住租3個月嘅喎。佢係應該係想保存嗰個屍體3個月嘅。咁你話佢喺呢3個月入邊，佢係攞嚟做乜嘢咧？咁呢啲都係即係細思極恐嘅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奸屍罪、侮辱屍體罪與屍體發生非法嘅性行為呢一個嘅立法咧，我覺得真係刻不容緩咯。當然啦，法改會都知道咧，呢啲案件唔係真係經常發生，但係當然啦，唔係經常發生唔代表我哋唔做嘢嘅。法改會都認為咧，都要好認真去處理呢啲問題。咁咧講翻咧，其實薛偉成法官咧喺判案嘅時候咧，最後咧亦都落咗即係講一啲意見出嚟嘅。佢覺得咧，被告咧係毫無人性啦，佢對咧呢個事主毫無憐憫之情啦，作案嘅手法係兇殘。咁咧，佢相信死者生前係受盡呢個屈辱啊，同埋折磨嘅啊。咁亦都咧，被告咧對社會咧係非常危險啦。咁咧就每個家長都唔想佢啲仔女咧喺個網上邊咧遇到被告呢種人嘅。咁亦都有留意到呢樣嘢喎，被告咧佢係成日想承認誤殺嘅喎。咁但係咧，其實佢留意到咧，佢回答重案組警方嘅問題嘅時候咧，同埋行兇前後嘅閉路電視睇到咧，佢表現係好冷靜嘅喎。所以咧，法官認為佢係虛構自己有精神病嘅。咁咧，又講到咧喺社會上咧，其實去點樣阻止呢啲網上嘅罪行，尤其是點樣保護小朋友喺網上邊嘅情況咧，法官話淨係靠警方執法咧係唔夠嘅，亦都需要咧即係網絡嘅媒體嘅營運者咧，同樣咧都要負擔呢一個責任咯。佢嘅建議嘅其實就係咧，希望唔同團體部門咧做多啲建議出嚟，傾多啲。希望可以避免咧，再有下一單小朋友喺網上邊遇到啲咁嘅事情。係啦，咁我哋都要講翻咧，就呢個兇手咧，其實仲有一啲嘢係我覺得嘔心嘅，就係咧嗱，你記得啦，佢係用一個綠色熒光顏色嘅行李篋2.5尺嘅咧，就將個死者就擺咗落個行李篋度，送咗去個酒店度就姦屍啊嗰樣嘢。佢嗰個箱啊，佢攞翻屋企嘅，跟住。佢咧就攞翻屋企，佢話吹下佢咁就攞翻嚟用個箱咧。後來警察喺佢屋企揾翻嘅，即係你個箱裝完一個死屍，你竟然可以攞翻屋企繼續用嘅唔知佢係咪諗住下次再用，定係攞嚟做乜嘢？但係佢攞翻個殺人藏屍已經發出臭味嘅箱攞翻去，仲有佢攞咩嚟打死個死者咧？佢係攞一支茄汁樽攞嚟剝死個死者嘅。嗰個茄汁樽啊，喺翻佢屋企個廚房度揾翻出嚟啊，仲有半支茄汁喺入邊啊。你夜晚仲攞嚟，你仲係一家大細用嗰支茄汁啊。即係你話佢個人咧有幾咁恐怖咧？即係呢個其實呢個法官都講咧，佢其實係扮精神病嘅，佢係諗住咧攞嚟減低個罪責啊，想出翻嚟嘅。咁佢老婆同佢離咗婚啦，呢個都好。佢老婆其實好支持佢嘅，嗱唔單止俾佢住佢阿媽間屋，住外母間屋嚇，仲話你有錢冇錢唔緊要，個老婆好勤力去揾錢，幫佢供埋樓啊，幫佢咧就養埋佢。但係佢都要咁樣。案發之後冇幾耐咧，咁起碼呢個太太就逃出生天啦，因為佢其實結咗婚之後咧，佢一路都係有召妓嘅，你知唔知啊？係啊，根據案情佢自己都有認啊佢又去召妓，同埋佢又會揾呢啲女仔去影相去減壓。咁如果呢個人如果當時唔係拉咗佢嘅話咧，仲會繼續同佢一齊生活，咁啊真係幾慘㗎。係啦，咁你唔使擔心啦。不過咧，因為佢最後係判咗終身監禁嘅。佢有冇上訴啊？亦都冇上訴㗎嚇。咁應該如果咁樣嘅話咧，佢就有咁樣嘅情況仲要自己話自己精神咁有問題嘅，我諗佢呢種放出嚟機會都好細㗎啦。咁希望佢得到佢應有嘅制裁啦。咁今日我哋節目時間到咯。如果中意危險人物2.0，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多謝。